政治深層次問題，雙普選先可救危。回歸16年，香港政治似乎未安靜過，五區公投、拉布、反國教，到反東北發展、反建堆填區，乜都反一餐。點解政府嘅施政越嚟越難呢？所得票數為689票。呢位689得1200人嘅選舉委員會投票選出，自然認受性低。由於呢個只係一個小圈子嘅選舉啦，係冇一個民意嘅正式授權嘅，所以由呢一個咁嘅政府啦，佢所提出嚟嘅政策啦，往往係受到好多市民嘅質疑啦，甚至係反對嘅。基本法話港人治港，係人都知，得個講啦。我哋特首啦，就成日就中央嘅傀儡啦，佢係唔單止冇獨特性啦，甚至喺考慮任何政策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考慮中央嘅利益、中央嘅呢一個嘅意願啦。咁呢個咧令到市民極度反感。仲有啊，香港特首唔似英國首相係國會多數黨黨魁，或者美國總統有政黨背景，造成立法過分制衡行政。咁就算而家咧係有建制派支持佢，但係你見到建制派咧係並唔穩定嘅，係並唔穩陣嘅。例如自由黨會隨時就變卦，隨時就倒戈相向。唔好離開座位，梁國雄議員，你立即離開會議廳。要數同政府關係最惡劣嘅，會唔會係佢哋呢？抗議曾鈺成濫用權力，打倒港共政權。陳偉議員立即離開，打倒共產黨。激進勢力抬頭喺議會乜都抌齊，又拉布啊咁，政府施政就更加難啦。叫佢咧就收聲，你中意講啦，你就出去，出去外邊講啦。揾個妹仔俾你管。功能組別嘅選舉制度令建制泛民關係更加差。功能組別只係由少數人選出，分組點票下，議案要直選同功能組別都要過半數先過到。呢一個功能組別就係政府最大嘅票倉，所以啦，中央政府同埋我哋嘅香港政府咧，係極度不願意去廢除呢一個不公平嘅功能組別制度。嗱，呢個就導致長期嘅政治爭拗啦，例如話五區公投啦、拉布啦等等。03年7·1，50萬人上街，令政府設23條，市民政治能力感增加，公民力量興起，遊行集會不計其數，目的係表達不滿，希望政府改變政策啊！講咗咁耐，點先解決困局？特首普選廢除功能組別是常識吧？